讓我哋同心嚟祈禱。願我口中嘅言語，眾弟兄姊妹嘅心思同埋意念，都得蒙上主嘅悅納。祈禱係奉我主耶穌嘅聖名而求。阿門。各位請坐。各位弟兄姊妹早晨。願我主耶穌嘅恩典同埋平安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大家好。嗱，本主日咧係聖靈降臨期第21主日，亦係呢個嘅諸靈日。因為根據教會年曆，每年嘅11月1號係諸聖日，而11月2號就係諸靈日。琴日即係11月1號星期六，我哋喺呢度咧就舉行咗堅信禮。謝子和主教喺講道當中就指出咗社會上高流行嘅萬聖節 Halloween 同埋教會嘅諸聖日係唔同嘅。教會紀念聖者嘅日子好多，例如每年嘅5月1號係聖腓力及聖雅各日，每年嘅6月29號就係聖彼得同埋聖保羅日，7月3號係聖多馬日，9月21號係聖馬太日，10月4號係聖法蘭西斯日，又或者稱之為聖方濟日，用以紀念呢個聖 Francis of Assisi。10月18號就係聖路加日等等。其實一年365日嘅日子，亦唔足以用嚟紀念教會歷史上高嘅眾多聖者同埋聖徒。所以教會咧就定咗每年嘅11月1號係諸聖日，就紀念歷代嘅聖者同埋今日依然在生嘅聖徒、信徒，我哋。以彰顯古今呢個超越時空同埋地域嘅聖徒相通。至於11月2號，今日就係紀念已經主懷安息嘅由古至今嘅歷代嘅信徒，就稱之為諸靈日。昔日我所侍奉嘅聖公會聖馬提亞堂有一個好優良嘅傳統，我哋有一個叫醒目日。喺每年嘅復活節前夕星期六早上，我哋必定組織弟兄姊妹前往香港華人基督教聯會轄下嘅香港薄扶林，或者喺九龍聯合道嘅基督教墓園同埋骨庫，為聖馬提亞堂安葬咗喺華人基督教聯會墳場同埋骨庫位裏邊嘅每一位已經係主懷安息嘅弟兄姊妹，為佢哋嘅墓碑係進行清潔。重新喺墓碑上高，將佢上高嘅文字係填翻上一啲嘅漆油，喺墓前就獻上鮮花，進行默禱，以追思同埋紀念呢啲已經主懷安息嘅弟兄姊妹。例如聖公會聖腓力堂，即係天水圍嗰間嘅禮拜堂呢，就專設咗一個空間，係放置咗一本嘅紀念冊，上高就記載咗教堂聖公會聖腓力堂每一位已經主懷安息嘅弟兄姊妹嘅相關嘅資料同埋生平簡介，以供今日嘅信徒同埋後人去追思同埋懷念。呢一切都係呼應緊同埋發揚緊諸聖日同埋諸靈日嘅精神。今年係抗戰勝利80週年，為咗慶祝同埋紀念抗戰勝利，我哋香港咧有幾套電影咧，有啲咧就係重新係用數碼修復，重播咗呢個931，亦都上映咗南京照相館呢啲嘅電影。我哋本堂嘅常青團都獲得邀請係前往係呢個嘅觀看。但係喺幾年前2020年，亦都有一部好有意義嘅紀念抗戰嘅好嘅電影，就係由國內所拍攝嘅，叫做《伯伯》。我唔知在座有冇人睇過啊？其實喺多年之前，1976年台灣都有相同題材嘅電影，就叫做《伯伯壯士》。
由柯俊雄就飾演領導據守上海4行倉庫。所謂4行倉庫呢，係當時4間銀行，就包括大陸銀行、中南銀行、金城銀行同埋鹽業銀行呢4間銀行嘅倉庫，合稱之為4行倉庫。喺嗰度係抵抗日軍嘅進攻。而呢個嘅領導呢個嘅4行倉庫抵抗嘅叫謝晉元團長。而林青霞就飾演冒死游過蘇州河獻上國旗嘅女童子軍楊惠敏。呢啲真人真事嚟嘅。咁柯俊雄就飾演呢個嘅謝晉元團長，而林青霞就飾演呢個嘅楊惠敏。佢係令到呢個嘅呢場抵抗呢，係喺當年1937年10月，當時整個嘅上海都係淪陷咗。而喺4行倉庫嘅樓頂上高，因為楊惠敏獻上呢面嘅國旗，就所以仍然可以高舉咗一面中國嘅國旗，唯一支中國嘅國旗喺呢個嘅淪陷區裏邊係升起，就象徵住中國嘅不屈同埋不撓。而令到各個上海租界嘅領事、上海嘅市民同埋全國嘅軍民都係深受感動。1937年12月，中國嘅音樂家夏之秋係特別作咗首曲，然後呢個嘅係季陶星先生就填詞，就譜寫咗一首呢個嘅抗日嘅名曲，叫做《中國不會忘》。去到1941年，就將呢個歌名改做《中國一定強》，咁呢個更加積極嘅。咁咧呢首歌就係歌頌堅守4行倉庫800壯士嘅英雄事蹟。抗戰嘅勝利，除咗唔少抗日嘅名將，例如吉文星打響第一槍，77盧溝橋抵抗嘅一槍；馬占三喺黑龍江，張自忠、薛岳、何應欽呢啲等等。係呢個嘅抗日嘅名將，包括堅守4行倉庫嘅謝晉元，呢啲人嘅付出，亦都有類似女童軍楊惠敏嘅愛國心，係冒死游過蘇州河獻上國旗，以鼓舞人心。但係更重要嘅就係有千千萬萬無數嘅係無名英雄，例如800壯士，有啲嘅名字我哋今日都唔知係叫咩名嘅。就係全國軍民嘅犧牲，先至令到抗戰係獲得成功嘅。所以除咗名將，好比係聖者，亦都要有無名嘅英雄烈士，好比係朱勝同埋朱玲，大家共同嘅努力同埋犧牲，加上客觀環境政局嘅變化改變，抗戰先能夠取得最後勝利。南宋文天祥丞相喺《過零丁洋》呢首詩裏邊，最後2句係咁樣講嘅。佢話：人生自古誰無死，留取丹心照汗青。除咗知名嘅名將同埋民族英雄，其實無數嘅千千萬萬嘅無名英雄，呢啲嘅軍民，亦都係同樣偉大同埋重要嘅。呢個就相類似、相通於朱勝同埋朱玲嘅精神。相傳喺墨西哥有一個古老嘅傳統信念，就一個人嘅靈魂係唔會真正嘅消滅或者係死亡，只要喺呢個世界上高，仲有人，就算得一個人都好，仲有人係記得同埋懷念佢，因為被懷念者依然係可以存活喺懷念佢個人嘅腦海同埋記憶當中。正如我哋已經安息嘅至親或者已經離世嘅知己好友，佢哋依然係存留喺敬愛佢哋嘅同埋懷念佢哋嘅我哋嘅內心深處。由古至今嘅歷代信徒依然可以存留喺今日嘅信徒同埋後世嘅信徒嘅記憶當中同埋內心裏邊。當然更加重要嘅就係佢哋係永遠都存留喺上帝嘅心裏邊，因為上帝係無所不知嘅。朱勝同埋朱玲所着重嘅其中一個特點就係話係重視每一個嘅信徒，唔論係知名嘅聖者，抑或係無名嘅信徒，
嗱，呢個都呼應咗今日主靈日嘅福音經課，約翰福音第6章37到40節裏邊其中一句金句所包含嘅精神，就話一個也不失落。嗱，今日主靈日所選讀嘅福音經課係約翰福音第6章37到40節，合共只係有4節嘅經文。但喺分享呢4節經文所包含嘅信息之前，就讓我哋一齊先去重溫一下有關約翰福音嘅若干特色。嗱，正如我曾經喺昔日嘅講道當中係分享過，嗱，其實扼要嚟講，我哋而家有嘅4本福音書，馬太福音、馬可福音、路加福音同埋約翰福音，其實可以分做2個嘅類別。嗱，馬太、馬可同路加係第一個嘅類別，可以稱之為符類福音或者係共觀福音。嗱，呢3本福音書主要係以耶穌基督嘅生平事蹟、時間發展嘅進程作為主線同埋脈絡嘅。嗱，至於約翰福音就係第2個嘅類別，係另一個嘅類別。約翰福音嘅作者佢嘅寫作係有佢特別嘅設計同埋刻意嘅安排。例如我哋所熟悉嘅耶穌基督喺聖城耶路撒冷潔淨聖殿呢一件嘅事蹟。嗱，喺馬太、馬可同埋路加呢3本我哋叫做共觀福音裏邊呢，都係記載喺發生喺聖週呢個神聖星期，即係耶穌基督嘅生命裏邊係最後個歲月、最後嗰個禮拜喺耶路撒冷嘅聖殿裏邊所做嘅事。佢係驅逐裏邊嗰啲做買賣嘅人，嗰啲販賣呢個嘅鴿子，我哋牟利同埋剝削嘅人，推倒嗰啲兌換銀錢人嘅桌子。咁呢個大家都熟悉啦。但係如果你睇約翰福音嘅話，佢就會將呢件事蹟放喺耶穌基督出嚟傳道嘅初期、早期嘅位置。咁就喺約翰福音2章13到22節。咁咧，雖然咧有啲嘅聖經學者就認為呢個係耶穌基督2次唔同嘅行動，一次發生喺傳道嘅初期，啱啱出嚟傳道嘅時候；另一次就發生喺傳道嘅後期，係聖週神聖星期嘅裏邊。咁當然，另外一種可能嘅解釋可能性就係話咧，約翰福音嘅作者，佢對事蹟嘅記載同埋剪裁呢，係有佢自己寫作嘅特別設計同埋一個用意嘅安排嘅。例如唔少嘅聖經學者觀察留意到，約翰著作當中對7呢個數字呢，係有特別嘅興趣同埋係有佢嘅設計安排嘅。嗱，唔少嘅新約聖經學者曾經指出過，喺約翰福音裏邊曾經記載咗耶穌基督所施行嘅7個嘅神蹟。第一個神蹟就係耶穌基督喺加利利迦拿婚宴上嗰個將水變酒，約翰福音2章1到11節。第二個神蹟就係耶穌基督喺加利利迦拿醫好咗大臣嘅兒子，約翰福音4章43到54節。第三個神蹟就係耶穌基督喺耶路撒冷羊門附近嘅畢士大池，呢個係池名嚟嘅，嗰個水池嘅名嚟嘅。佢主動去醫治咗一位已經患病38年嘅病者，令佢康復痊愈。約翰福音5章1到9節。以上3個神蹟係約翰福音所獨有嘅。第4個神蹟就係耶穌基督用5餅2魚餵飽咗5000人，呢個係約翰福音6章1到15節。咁呢個神蹟咧係唯一一個神蹟，就係4本福音書馬太、馬可、路加同約翰所一齊共同記載嘅，呢係唯一一個嘅神蹟，4本福音書都有記載。第5個神蹟就係耶穌基督喺水面上高行走，約翰福音6章14到21節。嗱，呢個神蹟就係馬太、馬可同約翰3本福音書所共有嘅，唯獨路加福音就冇記載。第6個神蹟就係耶穌基督醫治好一個天生盲眼嘅、天生嚟係雙目失明嘅人士，係約翰福音9章1到41節。第7個神蹟，最後一個神蹟就係耶穌基督令到馬大同瑪利亞兩姊妹已經去世至少4日嘅弟弟拉撒路從死亡當中復活。
呢個係約翰福音11章1到44節。嗱，以上第6、第7兩個神蹟都係約翰福音所獨有嘅。換而言之，7個神蹟當中有5個係約翰福音所獨有嘅。再者，其實亦有唔少嘅聖經學者、新約聖經學者亦都指出喺約翰福音裏邊係記載咗耶穌基督所講嘅7個我是嘅宣稱。第一個宣稱就係我係生命嘅糧，約翰福音6章35節。第二個宣稱就係我係世界嘅光，約翰福音8章12節。第三個宣稱就係我係羊嘅門，呢個係約翰福音10章7節。第四個宣稱就係我係好牧人，約翰福音10章11節。第五個宣稱就係我係復活同埋生命。咁呢，我哋中文和合本嘅翻譯就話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就係約翰福音11章25節。第六個宣稱就係我係道路真理生命，呢個係約翰福音14章6節。而最後第7個宣稱就係我係真葡萄樹，呢個係約翰福音15章1節。以上就係約翰福音所記載耶穌基督7個我是嘅宣稱。如果大家有留意約翰嘅著作嘅話，唔難發覺約翰著作裏邊對7呢個數字係有特別嘅興趣同埋喜好。喺啟示錄裏邊有7間嘅教會、7個嘅金燈台、7個嘅印嘅書卷、7個號筒、上帝嘅7位天使、7種災難、上帝憤怒嘅7個碗等等等等。由此可見，新約聖經裏邊嘅約翰著作對7呢個數字嘅重視同埋喜愛。約翰福音特別收錄耶穌基督所施行嘅7個神蹟，相信就係作者約翰刻意嘅剪裁同埋精心嘅選擇，係一個有意嘅安排。正如喺約翰福音20章30節同31節嗰度所記載嘅，佢話耶穌在他門徒面前另外行了許多神蹟，沒有記錄在這書上，但記載這些事是要使你們信耶穌係基督，係上帝嘅兒子，並且使你們相信他，好因着他的名得生命。所以講得好清楚嘅，耶穌所施行嘅唔止7個神蹟，但佢記錄咗呢7個呢係有一個嘅用意嘅，就讓你相信耶穌係基督，係上帝嘅兒子，並且因為相信佢，因為佢嘅名就能夠得生命。呢個係約翰福音嘅寫作嘅目的。今日朱靈日所選讀嘅福音經課，約翰福音6章37到40節，呢4節經文其實正正係嚟自有關第一個嘅宣稱，我係生命嘅糧當中嘅選段。喺佢之前就係5餅2魚嘅神蹟，吃飽5000人，其實唔止5000人嘅，因為淨係呢個嘅係男士都5000，仲未計呢個婦孺同埋呢個小朋友。嗱，喺今日福音經課嘅選段嘅前面係35到36節，正係7個我是宣稱嘅第一個。耶穌都咁樣話，3節話：我就係生命嘅糧，到我這裏來嘅絕不飢餓，信我嘅永不乾渴。嗱，物質嘅糧食係維持肉身生命所必須嘅。你長期唔食嘢呢，你會餓死嘅。耶穌基督就係精神嘅靈糧，係維持靈性生命所必須嘅。所以喺37到40節呢4節經文裏邊，耶穌基督所講嘅係至少包含咗以下3點嘅信息要義。第一點就係耶穌基督同上帝聖父同工，並且耶穌基督佢係跟隨天父上帝嘅旨意嚟行事嘅。呢個係37同38節呢2節經文所包含嘅意義嘅要義。第二點就係話，佢講明乜嘢係上帝聖父嘅旨意，耶穌跟隨天父上帝嘅旨意嚟行事嘛。咁乜嘢係上帝聖父嘅旨意呢？就係話天父所揀選嘅、所賜給聖子嘅信徒，一個也不會失落。因此耶穌話：差我來嘅那位嘅旨意就係他所賜給我的，要我一個也不失落，並且在末日使他復活。呢個係39節。
第三點就係話佢重申乜嘢係天父上帝嘅旨意。不過個着重點就放咗喺突顯同埋表明信主嘅人必會得到永生，並且喺末世嘅日子，喺呢個末世嘅階段將會肉身復活。所以耶穌佢話第40節，佢話因為我父嘅旨意係要使每一個見了子而信嘅人得永生，並且在末日我要使他復活。要而言之，天父同耶穌基督向信徒係承諾同埋保證咗信主嘅人必得永生，並且喺末世係復活。呢個係信徒獲得力量去奔走在世旅程，同埋繼續去奮鬥，喺踏上呢個朝聖嘅天路歷程，整個過程當中係不斷繼續前進嘅方向同埋目標，同埋不斷前進嘅信念同埋後盾。朱靈日所選讀嘅福音經課，亦係解答同埋回應死亡呢個重要課題嘅鎖匙同埋亮光之所在。呢個都呼應咗今日嘅宣召經句嘅信息同埋主旨。耶穌嘅話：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凡活着信我的人，必永遠不死。最後就讓我哋用今日嘅祝文嚟結束本主日5堂嘅講道同埋分享。讓我哋同心嚟祈禱。永生嘅上帝，我哋嘅創造主同埋救贖主，因你嘅聖子救贖嘅受難與榮耀嘅復活，帶嚟咗確實嘅恩惠。求你賜俾我哋同一切已經喺你裏邊安息嘅信徒，同得這樣嘅恩惠。如此，在末日你在基督內聚集天下萬物嘅時候，我哋可以同佢哋一起享受你所應許嘅圓滿，即係你嘅聖子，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而求。聖子和聖父、聖靈唯一上帝，一同永生，一同掌權，永世無盡。阿門。上帝憐愛世人，凡願意悔改的人，他必接納他們到他那裏去。同樣地，只要我們心裏有主，他也必聽我們的禱告。為國家在國際多事之秋有着前瞻的遠象，求主使國家在進入小康社會的同時，人民不會只着眼利益的追求與獲取，更要追求群體間的真誠、公正、仁愛、友誼和信任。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為土地的出產，特別為每天在農田上艱苦經營的農民，求主賜所有務農的人從土地出產中獲得應有回報，也叫我們珍惜大地的出產，常懷感恩的心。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為信徒有追求認識聖經真理的心志，求主使我們重視讀經生活對信仰生命的重要，多從上主的話語中支取力量，明瞭聖道，並且篤志力行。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為所有在教會中侍奉主的人，特別是被召加入牧職行列的信徒，求主使他們能學效基督，願意順服在主的旨意下，在服事中
認識真理，甘心樂意在社會裏作主忠心和謙卑的僕人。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為香港島教區的各項聖工，特別為將舉行的教區議會，求主使一切參與侍奉的牧者和信徒都能在各自的崗位上發熱心，用愛心彼此聯絡，互相激勵，發出基督的光和熱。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為身體虛弱的人和心靈受傷的人，特別為欠安教友吳思穎、鄭家豪、毛仲文、蕭永儀、徐天佑、李慧珊、黃榮恩、鄧慧芬、曾安邦、龐鍾永霞、簡淑敏、高繼標、高繼康，求主照料，引領他們渡過每個難關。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為利世者，特別為本堂教友鄭善麗女士，求主的真光照耀她，在眾聖徒的團契裏同享喜樂。主啊，求你憐憫，垂聽我哋嘅禱告，我們也為自己所關心的事祈禱。全能嘅上帝，你嘅子民在你面前不敢倚仗自己嘅能力，因為我哋知道若沒有你的同在，我們的盼望必定的是徒然的。但你憐愛我哋，不嫌棄我哋嘅無知，願意主動走進我們中間，因此求你施恩悅納我哋嘅禱告，呢啲都係靠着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而求。阿門。有少少嘅宣佈事項啦，今日可能會長咗少少。首先咧係我哋教消息啦。剛才大家都聽到喺嗰個禱告裏邊咧，都有一個名字叫鄭善麗，我哋一位姊妹，一位老人家嚟噶啦。咁喺10月18號當日咧其實係聖路加日嚟嘅，咁就主懷安息。佢嘅喪禮咧就會喺11月10號，即係下個禮拜一係舉行。呢度咧都請大家為到善麗嘅家人嚟禱告。仲有另外一位咧，吳建文弟兄啱啱嗰幾日係離世，咁咧就佢哋安息禮遲啲都會安排。咁咧就佢哋兩位咧都係屋企人咧，希望係簡單，所以咧就會喺醫院直接咧就去到火葬場嗰度咧係進行嗰個安息禮，跟住咧嗰個火葬禮嘅。咁請大家都為到善麗啦、建文咧去禱告。禮拜堂咧，咁咧就嚟緊咧就有一個嘅教育講座嘅，每年都有噶啦。咁今年咧就會安排咗有潘陳仁校長啦，仲有潘賢學賢校長啦，仲有張翠怡校長啦。佢哋分別咧都有講幾個題目嘅，係育子成龍啊，即係家長老師嘅疑難啦。從焦慮到平安啦，同埋孩子嘅性格嘅強項同埋幸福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請可以報名參加。
時間咧係日子係11月28號，即係嚟緊喺呢個月嘅最後個禮拜五嘅夜晚喺聖堂呢個地方我哋都會係喺我哋嘅小學啊、幼稚園，我哋都會係做呢個宣傳。不過大家有興趣咧，亦都你可以鼓勵你認識嘅人或者你自己關心嘅都一齊嚟到當中11月28號。咁咧，如果你報名或者查詢咧，可以問我哋嘅幹事阿 Money 啦。咁就同一日嘅夜晚，咁咧亦都有一個活動咧，個對象咧就唔係家長，對象咧係家長啲小朋友嘅啫。咁咧就係我哋啲高中嘅學生，即係高小嘅學生，同埋咧係初中嘅學生。咁我哋咧就呢個活動咧就係我哋同北角聖美利一堂，即係梁志偉牧師咁樣，同埋一班同工一齊去有呢個活動喺禮拜堂呢個 JCC 嗰度咧。就一齊嘅係18、10下我晚，咁呢個踏出個未來咁樣，就係牧師請食飯。咁呢個咧係我哋希望藉助呢個活動咧，我哋組織一班年青人，我哋希望咧每個月都有一次嘅為佢哋嘅活動。咁大家知道今日做年青人工作咧，絕對唔容易嘅，有時翳都唔會嚟嘅。咁你希望咧藉助呢啲輕鬆啲嘅活動當中咧，我哋希望接觸到我哋禮拜堂，我哋大家你嘅子女啦，如果你子女係高小去到初中嘅咁希望你鼓勵佢哋出席參加啦。所以我哋都會聯絡主日學嘅，咁亦都有基恩小學啦，北角嘅聖米迦勒小學啦，咁同埋我哋嘅主日學啦，咁呢度咧就係如果大家你係有認識係呢個年紀嘅青少年人咧，都可以同我哋講聲，我哋嘗試下聯絡佢哋。咁咧，如果你想知道多啲咧，你可以問我哋嘅我哋兩位我哋禮拜堂嘅同工二玲啦，黃依玲，咁同埋咧就Cat 大家認識㗎啦。咁就講開活動咧，就呢度有個活動咧，大家喺周刊呢度咧見到有一份嘅資料，就係我哋禮拜堂嘅教友彭潔儀同鄧明龍咧，大家知道咧佢都去咗柬埔寨，都有1年時間咧喺度宣教嘅。咁我哋咧都佢哋咧就11月會翻到香港，咁咧就所以咧就希望咧我哋都能夠使大家多啲認識喺柬埔寨佢哋嘅宣教嘅生活佢哋所遇到嘅事咁樣。咁咧就同埋佢當中佢哋嘅學習啦，點樣投入個文化啦咁樣。咁讓我哋都認識下我哋，即係每次我哋離開禮拜堂我都講，我哋都係被差遣出去嘅。咁我哋今日咧有我哋嘅弟兄姊妹咧就一對夫婦咁去到柬埔寨呢個地方。咁所以咧佢哋有呢個分享會，時間咧係11月30號嗰日咧星期日嚟嘅。咁咧就大家可以翻嚟食小早餐，早餐會嗰度有㗎啦。咁咧就有9點45分至10點45分一個鐘頭時間咧，就喺明華神學院嘅演講廳嗰度咁有呢個分享會咁鼓勵大家咧係出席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完咗個嘅堅振禮，咁開始新一年度咧，我哋都有嗰個學道嘅課程啦。咁咧就可能比較急啲，因為咧我哋都編排一啲嘅嗰啲內容同埋幾個牧者我哋嘅擔當等等。咁咧就嚟緊下個禮拜日就會第一堂噶啦，下個禮拜日咁咧如果你係考慮領洗或者你好想對信仰多啲認識甚至你洗一禮堅振咗嘅，你希望重溫咁咧就都歡迎大家出席嘅。咁下個禮拜講嘅題目咧就係我為何要信？點解要信耶穌啫？點解要信上帝咧？咁樣咁咧就咁呢2-3堂咧就應該11月咧就由我負責嘅有3個星期。咁咧就大家手上邊有個單張噶啦。咁跟住咧就我哋每個月咧都有三課嘅我哋3個牧師咧就輪流咧就負責啦咁咧就所以大家就可以如果你安排到時間咧，都歡迎大家出席咁咧就係11月9號下個禮拜第一堂，我為何要信？地點咧就會係喺嗰個嘅應該都會喺明華神學院嗰邊嘅，因為咧我哋JCC嗰邊咧而家做緊啲
即係裝修啦已經嚇。咁我哋希望即係1、2、3樓咧，就喺聖誕節之前就可能講得起。咁明年1月咧，我哋可以用啦。咁至於係而家食早餐嗰層同埋咧馬路嗰層咧，做小聖堂嗰層咧，我哋會應該係12月尾或者1月頭咧就正式開工㗎啦。我哋希望咧係4月底咧就完成晒整個工程啦。咁所以咧就請大家都，如果你有興趣嘅係出席。咁另外咧，大家就離開禮拜堂嘅時候咧，記住出到禮拜堂門口咧，向你左側邊望一望，嗰度咧係主日學咧，佢哋有個嘅我的教堂創作展覽，係一班我哋主日學嘅學生佢哋嘅創作嚟嘅。咁我已經吩咐同事咧就落閘放狗㗎啦。咁咧就要大家望一望先至可以走嘅。咁所以咧就記住咧，俾主日學咧一份嘅支持。個展覽都好好㗎，小朋友嘅創作其實好有新意嘅。雖然少少嘅作品，不過好希望大家都能夠一齊參與啦。俾一班嘅主日學嘅老師啦、部長仲有班學生一份嘅支持啦。雖然大家望一望，唔會嘥你好多時間，但係咧對佢嚟講咧係意義深長嘅，所以特別咧係鼓勵大家。咁你已經擺咗喺，唔使大家落去 JCC 㗎啦，擺咗喺聖堂嘅出邊。大家離開聖堂就會見到㗎啦。就有一項咧，就為教省有個嘅香港教省個香港聖公會聖樂團咧，佢哋10週年有個音樂會嘅。咁喺大家如果你睇教聲咧，你見到有個嘅單張喺度啦。咁佢哋咧就11月22號星期六咧，就有一個10週年嘅音樂會。咁喺聖約翰座堂嘅，咁嗰度要係售票嘅。咁門票咧，大家你可以喺度喺 QR Code 度咧，就上網嗰度咧就可以係買飛㗎啦。咁詳情可以大家係留意啦。11月22號係夜晚7點半喺聖約翰座堂嘅。咁其他嘅活動咧，只不過係提一提大家幾樣嘢嘅啫。牧區議會11月13號，咁咧就會喺牧民中心嗰度舉行嘅，請牧區議員留意啦。咁嗰啲嘅開會嘅文件遲啲會送到俾大家啦。即係會電郵俾大家嘅，或者 WhatsApp 俾大家。咁咧就另外就係選舉，大家知11月咧，我哋有選舉，就係11月23號，大家請留意啦。咁就咁至於其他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幼稚園咧嚟緊11月15號，即係下個禮拜六。咁咧就係朝早10點鐘咧喺聖堂呢度咧就舉行75週年嘅校慶。我哋幼稚園咧今年就係75年㗎啦。咁咧就當日咧就陳歐明大主教啦、謝主教啦都會嚟到，阿郭主教都會嚟到。咁我哋喺聖堂呢度咧有一個嘅感恩嘅崇拜。咁咧如果大家有時間嘅，都歡迎大家嚟到呢度為到我哋幼稚園75週年啦，亦都係我哋禮拜堂嘅事嚟嘅。出席呢個嘅聚會啦。其他咧請大家留意啦，因為好多係關於差唔多聖誕節嘅活動咧，喺呢度都有刊登㗎啦。好，我相信個報告係到呢度。咁咧特別鼓勵下個禮拜學道班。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記住出席。